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齊生，今日俾大家帶嚟一個好勁爆嘅一個消息。呢個喺珠海市區嘅一個大平層，咁佢舊年嘅價錢咧係賣到3萬幾，但係裝修，今年開年就直接斬到2字出頭嘅啦。咁可以睇到呢個大平層咧係170方嘅，可以做到4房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位於珠海嘅南平華發商都嘅斜對面，下邊咧就係珠海大道噶啦，咁對面咧就係珠海嘅華發商都。呢個170方嘅超級大平層，可以做到4房。最主要嘅佢嘅景觀係非常之靚嘅，嗱，可以直接望到珠海嘅南平水庫，就喺前邊，睇到啲水係好清晰嘅。咁你住喺呢度，你早上起身嘅話，呢度嘅空氣係絕對比你住喺海邊嘅空氣會好多嘅。呢個係270度嘅一個轉角嘅一個採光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170方大埋裝修，呢度係一個餐廳嘅位置，餐廳嘅位置坐到10到20個人都唔係問題，非常之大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嘅位置，廚房都係做得好大，一個 U 字形嘅，仲有一個小陽台。通過小陽台可以望出去咧，下邊就係珠海大道，佢唔會靠近呢個珠海大道，所以佢嘅噪音係非常之低嘅，唔會話好嘈嘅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珠海市區南平嘅一個大概面貌啦。前面個位置就係前山河。我哋再睇下佢嘅一個入戶同埋佢嘅休息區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入戶嘅平方嘅啦。呢度入到嚟，呢度入戶，佢係2梯2伙，即係等於係獨梯獨伙嘅。即係呢個電梯入到嘅就得你自己一間嘅咋。咁一入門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同埋一個雙人一個洗漱台啊，衛生間公共喺呢度。左邊呢度咧係一個等於係一個長輩房啦，背景都係睇到珠海大道，私密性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再睇埋其他嘅休息區，呢一間就係一個客房嚟嘅啦。即係你可以做個兒童房都 OK，呢個書房咧亦都可以望到南平水庫嗰個位置。再入到嚟仲有2間房，呢間都係可以做個兒童房同埋客房，都係可以望到水庫，因為佢呢度3間房包埋旁邊嗰個主人房都係朝南，都係可以望到呢個南平水庫嘅景嘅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最大嘅，主人房亦都係望到南平水庫最中心嘅一個地方，非常之靚啊！一個戶型，呢度就係佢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啦，一個 L 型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長。呢度就係洗手間，都係雙人嘅洗漱台，仲帶埋一個浴缸嘅位置，望到嗰個水庫。呢個樓盤嘅名咧叫做靜芳南灣首付，亦都係一個國企一個開發商嚟嘅。呢個係現樓嚟嘅，170方，即買即收樓。依家仲有好多優惠嘅活動，比如話送車位啦，送物業費啦。呢個大平層即買即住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私信下我，我發啲更加詳細啲嘅資料俾你，你哋了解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